嘅老上，老 Sir 你好。親愛的老 Sir，你好，老 Sir。感謝你對我嘅付出啊！仲記得有次補測嘅時候咧，你特登抽時間出嚟幫我溫習啊！雖然嗰次測驗都係成績都係不如理想，但係你平時細心嘅教導我，解除我心中對難題嘅疑惑。非常感謝你對我嘅付出，同埋教導，我唔會忘記你對我嘅付出。多謝老 Sir。感謝你從開學以嚟對我一直嘅教導。雖然我係一位數學學生，對正課程上大部分嘅嘢都已經學識咗，但係咧，你會以另一種方式教我，或者係出一啲比正常人會高一啲嘅俾我做。此外，老 Sir，你係我見過以嚟最能夠與兩個學生打為一嘅一位老師。你幽默同埋隨和嘅性格，令我認識到原來老師同學生之間都可以有咁嘅對抗。非常感謝你教識咗好多嘅數學知識，讓我可以喺快樂的同時學習數學。最後非常感謝你一年以嚟嘅栽培，你教導咗我解題方法，例如未知數解方程之外，你嘅性格能夠讓我喺我快樂嘅氛圍中學習數學。你開朗嘅性格，令我覺得我和其他老師有所不同，能夠讓我更容易和你一齊學習。祝你一帆風順，六六大順。祝你心想事成，萬事如意。老 Sir， 祝你長命百歲，升職加薪，幸福美滿。老 Sir， 祝你工作順利，馬到成功，壽比南山。